奧察 Ken 係啦，好請佢上嚟先。喐到㗎係嘛？佢應該喐到嘅。好嚟啦，喐啦！好，俾啲掌聲請佢上嚟先。小心小心，小心小心啊！好，見得好大隻好大隻啦。點上啊？好，點樣上佢行上嚟嘅佢係負責係啦。好，但係要小心啲，係啦，小心啲，扶扶佢，係啦，所以我哋買扶扶佢先。好，好嚟啦，係啦，好上到嚟啦，好，好麻煩咧，佢嚟呢邊先，佢嚟我呢邊先。好，係啦，好企定，好向你嘅左手邊轉轉，係啦，好非常好，咁可以企定啦。咁啊嗱，請咗佢咧就代表我哋今日呢個種下茶園俱樂部啦。咁亦都有兩位嘉賓啦，周志文、周志康喺度。咁啊頭先咧睇晒9個單位之後咧，咁啊不如就兩位一齊就宣佈下究竟今日嘅冠軍係邊一個啦，好嘛？我咧啱啱咧就其實覺得個個參賽者咧勢均力敵嘅。嗯。各有所長，咁而我哋咧最後就決定由觀眾嘅反應咧，就係決定嘅冠軍。咁頭先我見到最多反應嘅嗰位咧就係嘉琪小妹妹嘅。嘉琪，好啦，上嚟啦，劉嘉琪，7號嘅劉嘉琪，恭喜晒你！好啦，過嚟，係啦，你過去中間，係啦，恭喜晒，行埋去啦，行埋去哥哥度，係啦，唔使驚嘅，係啦。你好，好。恭喜晒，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收禮物。好嗱，今日呢一個港灣豪庭廣場嘅小小巨星挑戰賽嘅冠軍咧，就係7號嘅劉嘉琪小朋友。咁佢可以咧獲得豐富嘅禮品咧。咁啊，而其他嘅參賽者咧，亦都即係俾啲掌聲其他啦。咁啊，亦都會咧得到紀念品一份嘅。好，咁啊，大家可以嚟住一張大合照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亦都話俾大家知咧，咁啊，若果即係